帶埋1TB 嘅胃一齊跟落去實現海鮮自由啦！而家做緊3週年活動，所有海鮮都有7折啊！真係好似成個街市都搬咗入去間鋪頭度啊！呢度可以揀完啲海鮮啦，之後就可以即刻去劏同埋煮。哇！咁快隻蟹就搞掂啦，仲有店員幫手烤。呢度嘅貝類都好豐富，有生蠔、鮑魚、元貝、天鵝蛋都有，真係肉眼可見嘅新鮮。店員都好細心，超得意得飲。一重熱蟹只係298蚊咋，食落口真係超鮮甜。除咗海鮮，仲有主食都可以嗌㗎。呢個概況真係成個漢堡包咁啊！羅湖口岸10分鐘的士就去到，想食海鮮一定要去水貨之江啊！